一場世紀大火之後，最可怕嘅竟然唔係冇咗個家，而係遇到一個比火災更無情嘅業主。邱先生係宏福苑宏道閣嘅租客，當佢想返去呢個9成物品都屬於佢嘅單位執嘢嘅時候，業主竟然要求爭上樓名額，更加開出甚為苛刻嘅條件，先允許邱家上樓。佢喺偶然之下得知上一手租客亦同樣遭遇業主無情不公嘅對待，到底呢位業主背後目的係乜嘢？點解要咁樣刁難租客呢？我哋即刻睇下邱先生點樣講。我住宏道閣嘅高層，咁啊超過20樓啦。同業主本身都係識嘅，之前都幾信任嘅。我哋需要揾地方時都問佢，即係問佢係咪有地方租啊咁樣啦嚇。咁但係發生呢次火警呢，咁其實就發覺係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樣咯。因為個火災就星期3發生啦。咁去到星期5咧，我就收到佢個 WhatsApp，就問我咧，你會唔會繼續住？咁當時我第一個反應就係會覺得即係唔會啦，即係咁嘅情況點住咧？我用 WhatsApp 答都係寫不會，跟住佢就回答明白，但我都打咗段俾佢話，其實呢段時間都唔會諗呢啲嘢啦，遲啲再傾啦咁樣。跟住咧，佢就再俾一個 WhatsApp 我就話咧，因為大家屋都要裝修嘅，而你咧已經攞咗3萬蚊資助啦，咁咧所以往後咧嘅資助咧都由業主申請嘅，希望你明白。咁我問佢明白咩啊？咁佢就冇再覆我啦。不過咧我記得其中一個 WhatsApp 咧，佢就係話咧要同我傾咧，就係嗰啲款項嘅安排。其實有咩安排咧？因為講明係俾當時住嗰位啦。咁到星期6，我太太去申請嗰啲 NGO 嘅資助嗰陣時咧，就話咧你哋呢個單位申請咗咯喎。咁我太太好奇怪啦。咁問咗好耐之後咧，就話啦，因為有個業主佢都係攞咗災民證嚟，同埋咧佢嗰個租客咧已經退咗租啦，所以佢去申請咁樣。咁當時好似有7間 NGO，咁7份咧都俾佢申請晒嘅。如是者就係後尾我哋再去申請其他，都發覺有同類嘅事情啦，會係。咁去到星期日咧，個業主又俾個 WhatsApp 我啦，咁就話啦，之前係因為政府講得唔清楚，所以一場誤會。你繼續申請政府嘅資助啦。不過咧就想業主想揾我傾翻去宏福苑嘅嘢咁樣。咁我當時就覺得宏福苑嘅嘢依家你點傾啫？同埋我都唔夠膽再去覆佢啦，因為我發覺原來我之前覆咗佢一個 WhatsApp 話不會咁樣，跟住原來好似話我退咗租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冇回應佢嘅。第2日啦，咁佢就話喂，我已經 call 咗你，你成日都未回覆我喎，咁樣如果入嚟傾，我要請教喎。跟住我都唔知點回覆佢，咁我就係諗，始終都要傾嘅我單位啲嘢。咁但係因為個租約唔喺我手啊嘛，喺宏福苑上邊啊嘛，而應該一式兩份，咁佢會有一份噶嘛。咁我就問佢，喂，咁你影翻份租約嚟先啦，咁我睇下份租約先再傾㗎。咁但係佢呢方面咧就冇覆過我嘅。即係由火燭後第一個星期一，我咁樣去回應佢之後，到今日為止咧，其實我都問過佢好多次，但係佢都一直冇覆過我呢樣嘢咯，係完全唔覆咯，好似睇唔到。咁我諗傾咩咧？我又冇租約喺手，即係你想點咧咁樣？咁後來咧，佢俾個 WhatsApp 我就話咧，依家咧因為火災嘅關係咧，我哋個約咧已經係完咗啦，咁樣再咧你已經唔係嗰個租客啦，咁所以第日上樓咧你都要通知業主咁樣。咁我覺得好，即係覺得好唔憤氣啦，同埋好無厘頭咯。我哋都未傾過任何嘢，跟住咪去揾嗰啲義務律師啊，咁啊去了解啊。因為其實我交租俾佢，佢又俾唔到個地方我住，但係又係咁搶我，要我成日要去傾啊。就算我唔覆佢咧，佢又話又要上去我辦公室揾我啊，又話要幾時啊，要快啲傾啊，快啲處理啊咁樣，即係其實好困擾嘅。後來就問咗好多個律師啊，咁之後再覆佢一啲嘅 WhatsApp 咧，好多時都係同阿律師傾完之後，我咁樣覆佢你覺得唔得啊？咁啊律師話都 OK 嘅，我真係先至去回覆佢咯。我覺得佢好有問題啦咁樣，因為咧佢去到後尾12月幾號開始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咧就開始有個 WhatsApp 俾我，就話咧11月26號起咧我就冇交租啦，問我係咪要完結呢個租約？如果唔係完結咧，就請我快啲去交租。11月26號即係火災嗰日喎，咁我真係覺得烏晒嘴啦。跟住佢差唔多每一日咧都會 send 一個同樣嘅 WhatsApp 俾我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你咁樣追我租，其實你真係覺得合理咩？
如果要交租，我一定會交俾你嘅。但係你俾唔到個地方我住，你又要我交租，好似我欠你租咁樣，咁我真係我同我屋企人都好困擾嘅就係件事。佢用電話聯絡嘅，咁我覺得有問題嘅，因為咧佢就問我想幾多人上樓啦，我就話4個，咁但係業主咧其實佢哋想2個上樓，咁即係話咧我哋最多有2個名額上到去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好唔公平嘅，因為住就係我哋住啊嘛，雖然佢租俾我哋，但係屋企大部分嘅嘢都係我哋。咁其實佢哋冇嘢執，但係佢哋又唔會入去嘅。你哋去幫我攞件電器出嚟啦，咁樣咁上去做咩呢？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咩條件嚟嘅呢？雖然我都覺得啊，咁佢哋都係業主，可能都想上去望下個單位，咁我覺得合理嘅。咁但係佢哋1個上咪得咯。但係依家唔單止用咗2個位啦，更加係佢哋決定我上唔上到去，咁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啦！呢個安排，覺得好唔公平啦。咁佢係為啖氣，即係冇交翻租金俾佢為啖氣，定係佢自己有佢嘅需要？如果係咁就好奇怪咯，但係都唔係我要求啊，係嘛？民政局都話係俾當時住嗰個，當然我都明白佢有嗰個損失，成間屋好貴添，幾百萬冇咗。咁但係當時嗰啲錢係俾嚟我哋叫做當時應急用噶嘛。倒翻轉我諗就係，如果俾業主嗰陣時嗰啲錢唔通我又走去問你拎咩？唔合理啊嘛。咁你攞翻你嗰份，我攞翻我嗰份，咁其實最應該啦。如果你咁都覺得我搶咗你，咁我真係無言以對啦，會係對方好似刻意留難我咁咯，係咪玩我啊大佬？咁但係我又冇聲出，係嘛？因為係要佢簽名啊嘛，依家到佢。因為之前我認識嘅佢，或者我身邊認識佢嘅人都覺得佢係一個好好人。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好似咧突然間180度變咗另外一個人咁樣，我真係唔係好知佢想有啲咩目的，我真係諗唔到咯。Tagline tag 盡香港新聞最 hot 話題，希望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繼續支持香港本地媒體平台。